gentlemen, please put your hands together for Mohammad Eshad Pattaya。南方選手嚟自印度嘅樸達爾。And his opponent in the red corner, fighting out of South Korea. Ladies and gentlemen, please give a warm welcome to Lee Jun-sung。至於紅方選手嚟自韓國嘅李晉升。咁啊，呢場都好睇㗎，去到71公斤同頭先個磅一樣啊，嗰個重量一樣啊。不過呢次呢啲大隻好多啦喎。係啦，咁印度選手喎，水準參差，我都唔知呢個又捱唔捱得一個會有。印度係一個好神秘嘅國家嚟嘅。係啦。咁選手都比較神秘嘅，唔知佢實力啊，真係唔敢講啊。係啊。嗱，因為啱啱兩場嘅71公斤級嘅比賽啦，都係第一個回合裏邊就分咗勝負噶啦。係啦。咁睇下呢場又會唔會都係啦？因為呢場咧就係我頭先講嘅神秘啲嘅印度選手。係啊，因為印度選手係完全係冇得估嗰啲。係啊，印度從來都係一個又熱又神秘嘅國家。真係講得好啱啊！因為神秘國家咧選手都比較神秘嘅，所以大家可以細心欣賞下嘅。好咁啊，進行咗拜師母儀式啦，比賽即將係進行啦。韓國嘅選手不嬲咧，個體能方面都係做得非常之好。係啊，嗱琴日嘅一場啦，今日已經打咗一場啦，韓國選手都係順利勝出晉身下一階段嘅比賽嘅。即係所以但印度選手比較高大啲，呢個比較高大啲同埋大隻啲。係啦，咁值得一提嘅就係韓國選手啦，就年年都有參加嘅，但係咧就參加選手係唔多，但係咧就好精要。攞牌㗎，攞好係啊，佢打得好㗎。佢表現係全部都好㗎，好精要㗎，所以亦都係一個信心保證。即係因為韓國人個紀律咧係非常之嚴。係啦，係啦。即係呢樣真係冇係個紀律啦，紀律好有紀律，同埋佢哋嗰種即係佢嗰種鬥志啊，好強啊！係啊。可能比賽即係為國家而戰嗰種咁樣嘅鬥志啦，都真係好不屈不撓嘅。係啦，咁啊OK 啦，咁啊第一回合。比賽開始嗱，係啦，第一回合就係韓國嘅李晉升。咁啊，印度嘅朴達爾啊，李晉升啱啱嚟咗下中數嘅，咁啊，哇攞印度嗰個，自己係一個前踢之後自己跣低，唔緊要嘅。李晉升係怪招嚟喎。係啊，其實兩個都幾怪喎。怪招嚟喎。係喎，怪招喎，因為我哋今日見過韓國選手啦，同埋今日李漢圭啦，同埋呢個朴守護啦，都係比較係打得幾傳統嘅，咁但係咧呢個李晉升啊，幾怪嗰啲動作。怪招啊，不過唔同嘅，揾啲風格嚟嘅。係啦。咁而印度呢個選手都幾怪招嘅，咁同埋佢嘅動作都幾密嘅喎，幾綿密喎。密㗎，所以你睇啊，呢啲係好睇，因為唔同嘅風格打法啊。而家慢慢再嚟過，兩個都幾冷靜啊，可能都知道啦，呢個磅級咧其實真係好危險嘅。因為隨時咧嗰啲力量中一下就真係可以唔使打㗎啦。李晉升嗰啲動作真係幾怪。哇！上身啦，又嚟啦。但係咧，朴達爾都幾得意喎，佢即係
佢嗰個破布前個方式都幾得意啊！佢破唔係佢整個摔，但個摔唔到人，自己摔翻落地下咁得意嘅。係啊，不過佢自己摔翻落地啦，都總好過喺度捱失撞啦。哎呀，唔得啊！原來佢真係唔係好防到失撞㗎咋，危險啦！危險啊！不過真係論盡走翻出嚟嘅。咁啊，李俊升啊正啊，開始我估佢知道點。係啦，而家佢已經咧睇穿咗咧，就係對手啲路數㗎啦，知道咧對方驚啲乜嘢啊！嗱，而家睇定嚟食啊！係啊，上失啦即刻！哎呀，唔得啦！你睇到咧，就博達爾都真係都怕拳啊，掉頭走咯，開始有啲哇，又爭擊又成啊！唔得，而家需要讀秒，係需要同博達爾讀秒。奇怪哇！你仲升，大家都怪招啊！讀秒唔使停，整裝備。係啦，整裝備要停。哇！又打仔咁打，係咁打仔，係咁作佢頭啊！打仔，佢嗰啲。但係呢個回合應該捱得到嘅，我又覺得。哇！再捱過。哇！叫都叫唔聽喎。哇！又跪低咗，又跪低咗啊！數啦喎。咦？唔得啊！睇佢唔想起身添咯，唔想起身啊！誒，救命鐘有冇救命鐘？冇救命鐘。終止嘅比賽，終止嘅比賽啦，終止咗啦。係真係爭少少捱過呢個回合都係唔得，所以喂今日都哇終止比賽啦！今日好刺激啊！今日我哋連續4場比賽。現正喺第一個回合結束之前，終止咗比賽。呢場比賽嘅勝方係紅方。咁啊，恭喜晒李俊升！李俊升咧將會係晉級啦。The winner by referee stops contest in round 1 is in the red corner, representative of South Korea。我諗啊，南韓嘅選手即係韓國選手李俊升啊，順利晉身呢場下一個階段嘅比賽啦，恭喜晒！幾怪佢嘅打法，怪招係啦。咁我哋都幾刺激啊，因為我哋連續4場比賽係第一 round 就已經分咗勝負啦。唔係，即係幾特別嘅，即係怪招對怪招，原來係原來好睇㗎，係啦，同埋。都俾我哋估到，印度呢個又係捱唔到呢個回合。唉，真係冇辦法。原來係71公斤級嘅比賽係可以咁快分勝負，係好精彩嘅其實。好精彩，好精彩嘅。雖然就話呢一場比賽係有啲強弱懸殊啦，咁但係對上2場比賽咧分勝負咧係唔係因為強弱懸殊喎？係因為嗰個即係電光火石之間分咗勝負啦。雖然就話我哋香港嘅葉明熙咧係一個 round 就已經解決咗對方啦，咁但係都要經過3次嘅讀秒嘅喎。